before that咧，我介紹下我屋企人先啦。粉紅色衫咧就係我哋嘅大新抱啦，藍色衫咧就係我哋嘅大仔。嗰位後邊嗰位女士咧就係我哋二新抱。我隔離嗰個咧就係我哋嘅二仔，細仔就係前面黑色呢衫呢位啦。咁我哋就有3個孫啦，今日講，咁就係呢3位好得意嘅孫。咁咩係家庭門訓咧？你哋講嘅嘢咧係好 typical 大家會認為嘅。咁唔係錯嘅。不過咧，我哋去神學院嘅時候咧，呢個首先係我問嗰啲神學生咧，咁你對門訓有咩感受？咁你睇到有正面有負面嘅，有一個就話好悶啊，門訓好悶。咁如果家庭門訓喺屋企做，咪好悶。但係有啲就話正面嘅，即係實踐聖經啊點啊。但係呢一版係講緊門訓。你下一版睇咧，當我問佢哋咧家庭門訓咧，佢哋係有啲唔同嘅睇法。呢個咧就係佢哋嘅睇法啦。佢哋就話家庭祭壇啊，好似頭先嗰位講啦，查經啊、家庭靈修啊、團契啊、咁樣啦。咁但係實情咧，問到最大嘅需要，家庭即係教會喺家庭上嘅需要、工作上嘅需要咧，你會睇到好多同頭先講門徒訓練唔同嘅。聽唔聽到啊？佢哋重視咧話嘅咧就係關係啦，關係出現咗好多次喎。同行啦、轉化啦、生活化啦，係嘛？所以門訓同埋家庭咧擺埋一齊，好似兩個大家期望唔同，係嘛？所以其實咧，我同太太所講嘅家庭門訓咧，其實係類似呢一種。即係我想請你聽咩係家庭門訓咧？你掉走咗家庭，即係教會所講嘅門訓先，係課程啊，係做一啲嘢啊，係一齊去點啊嗰啲咧，你掉走嗰啲先。我哋所講嘅家庭門訓咧，其實唔係咁嘅，係似關係多啲，好嘛？呢個第一。但係呢樣嘢我哋唔係好熟習嘅，坦白講，唔知大家贊唔贊成？因為我講多啲你又明咧，其實我哋唔熟習嘅呢啲嘢。其實對我同太太嚟講咧，家庭門訓係個異象嚟嘅，係個異象嚟嘅。即係話神學院嘅同學咧，第一就諗點做啊，做啲乜啊，有啲咩嘅方法啊，係嘛？通常我哋都係咁諗嘢。嗱，我哋咁諗嘢咧，其實唔係錯嘅，但係我哋覺得家庭門訓咧係個異象，即係話神有個心意咧，想喺家庭咧係要點樣咧係活出一個家庭生活。呢一個亦都透過家庭咧能夠做到佢希望做到嘅嘢。咁如果呢個係一個異象咧，即係代表咩咧？即係話咧冇一定嘅做法，個個唔同。但係大家都睇到呢個異象，然後大家都會咧朝向呢個異象咧去努力，去完成神俾我哋嘅異象。所以係第一點咧就係一個異象。跟住我就講兩個核心咁就完啦，所以大家可以搭3到就走得㗎。所以呢個異象喺我哋本書有寫嘅，即係你睇翻前後，我哋都有講家庭門訓係一個咩異象。第一，呢個異象咧唔係淨係仔女，好多時候家庭門訓啲人一諗咧就係教養子女，係呢個係，但係喺我同太太個關係裏邊咧，我發覺我哋學做門徒，透過夫婦關係咧，我哋有6-7成嘅時間都係喺呢個範疇。教養子女咧可能3成啦，其他可能10% 咧，我哋就係出去服侍啊，透過家庭去栽培人啦。咁嗰個係可能只係10%，所以我同太太個關係咧嘅磨練咧，其實係我哋揣摩家庭門訓最重要嘅場景嘅。咁我就請你諗下，大家都結咗婚啦，係咪？
即係如果唔係你唔會嚟呢個係嘛？有冇未結婚㗎？係有喎，都唔緊要啊！你都有原生家庭。咁如果你咧，你就諗下原生家庭。你諗諗咧，喺你個婚姻裏邊咧，有冇困難啊？有係嘛？係好困難嘅舉手。唔敢講啊！我舉手喎，我覺得好困難啊，真係有困難啦，聽住你係咪？我同太太咧喺家庭聯婚裏邊咧，其實最大嘅資產咧，我哋最有心得嘅幾樣嘅，我哋最叻咧就係嗌交，真嘅。我哋結婚第一年咧嗌到咧，差唔多日日都嗌交，就算唔日日都求人，咁咧就每個禮拜一次大嗌得好犀利。咁所以對我哋嚟講咧，夫婦關係係好難。所以點解我今朝講咧，就係話，以為你哇真係講完嘢，即係婚禮完咧出去就識㗎大家，但係其實唔識㗎，點鬼識嘅啫我哋。但係個問題咧。我就發現咧，就係、是、因為我哋結咗婚39年啦，就快個月係39年啦。我哋個婚姻嗰個摩擦係成為磨練，同埋成為我哋生命成長嘅一個平台咧，係令到我哋有家庭聯婚呢個異象嘅原因。因為我哋自己首先就係經歷咗呢一個嘅操練。嗱咁，如果呢個係一個平台咧，呢個係一個異象咧。我就想講咧，第一點咧就係呢樣嘢。我哋睇到教會對家庭異象所睇見嘅不足咧，就係咧，我哋將家庭關係咧就要即係信仰關係就要黐咗去教會嘅生活先得嘅。即係話一離開咗教會咧，我哋嘅家庭咧同個信仰咧，好似個關係喺邊度咧咁樣，我哋未必好深切咁諗嘅。唔知大家贊唔贊成？我聽過一個做夫婦工作嘅同工啦，我哋去探佢嘅機構，佢聽完我哋講家庭聯婚咧，佢就話即刻講啦，哇！聽完你哋講真係好特別，原來咧我發覺我自己咧每日咧即係每次咧喺教會咧就帶起全副軍裝，但係翻到屋企咧就全副軍裝放翻低嘅。我唔知你有冇咁嘅感受？就係、是、當我哋咧如果生活裏邊咧同個信仰唔係結合咧，我哋就會有頭先講同工所講。咁頭先講呢個，所以家庭生活應該係同耶穌基督有關。教會應該係咧支持支持夫婦喺家庭裏邊咧係運行信仰嘅生活，呢個係我哋睇法。所以第一個核心咧，就係咩咧？結咗婚咁就嗌交啦。嗌交咧仲衰咧，就有細路仔添喎，咁嗌實都嗌啦。咁跟住咧，細路仔大又嘈咯，搞到兩份咧冇覺好瞓喎，又唔知點教佢喎。咁跟住咧就大個咗咧，啲小朋友就討厭，咁啊唔理爸爸媽媽，唔想同我哋一齊。亦都咧夫婦咧就好似咧就係哇大細規格咁樣。我唔知呢個你覺唔覺得係？你或者你睇見嘅弟兄姊妹嘅情況，有冇乜情況？都有有我自己就有情況，即係當然我後尾唔係咁啦，咁但係前面我真係就係咁啊，好辛苦。咁我哋點面對咧？我想問大家，嗱你呢個你睇到，你幫到嘅人係有咁嘅情況，你自己或者有冇經歷？咁你會點做？呢個好常見啦，或者我哋根本就係咁啊。咁你點啊？弟兄你會點啊？會修補咯。修補係點樣修補法咧？主動啲去求和解咯。係 work 唔 work 㗎？通常都 work。通常都 work，咁佢咪做緊家庭聯婚咯？佢做緊㗎，不過佢唔用呢個字眼啫嘛。有冇其他嘅弟兄姊妹你諗過咧？你係有另外一種嘅情況，即係去和解同埋去有好嘅結果啲啦，係咪？
呢個咪一個好嘅細路。但我想問點解你做得到？願意降低自己啦，即係認低威咁咯。係。咁同信仰關係係乜咧？都係即係出於神嘅愛，我哋應該係即係互相寬恕咯。寬恕，互相寬恕，所以寬恕係信仰嘅一個重要部分，係咪？即係話信仰嘅真理咧，入到去個關係喺度，係嘛？咁所以呢個就係家庭部分。呢個異象就係話咧，我哋能夠幫到每一個人咧，喺個家庭上面嘅關係上咧，信仰能夠成為佢嘅生效嘅地方啊！呢個就係家庭部分。所以家庭部分底下生咧，就係呢個係一個平台，即係個 mindset 係我同太太個 mindset 就係話咧，呢個係一個地方咧，係訓練我個生命。所以呢個地方咧，我哋會努力咁樣去面對呢一個嘅關係，同埋我哋禱告主咧去幫我哋。當我哋有 crisis， 所以我成日都講咧，我諗我哋都有10000次嗌交，即係都好多。但係個問題就喺呢10000次嗌交裏邊咧，我哋有冇一個好嘅 cycle 咧？係好似弟兄分享嘅，係因為神嘅緣故、信仰嘅緣故，令到我哋咧關係係向前。但係難唔難啊？好難嗬，得唔得啊？有時得，有時唔得，我覺得係嘛？我哋睇到有啲人得，有啲人唔得，有啲情況得，有啲唔得，但係真係好難，好難。所以家庭緣分係好難，係好難。但係個問題，如果你得咧，第一點解會得？第二得同唔得嗰個分別係有幾大嘅？嗱，如果你得咧，即係代表咧，我哋嘅兒女睇到我哋嘅關係係可以透過信仰咧係和好同埋越嚟越好嘅。我哋嘅朋友，我哋嘅弟兄姊妹，就算喺家庭上有咩嘅困難咧，因為信仰嘅原因咧係有一個嘅轉機。咁呢個咧就係家庭緣分嘅核心一，同埋咧呢個就係嗰個盼望。